Luxia Hotel and Spa Tower 咧，係喺那霸市中心一間非常之少有天然溫泉嘅 resort hotel 嚟㗎。佢分開呢個本館同埋隔離嘅新翼呢個新館兩個部分咧，其實都各自有自己嘅溫泉㗎。我哋今次住 Spa Tower 俾大家睇下，呢間 Luxia 真係可以好 high 嘢，又或者你係覺得好 high， 你睇下你幾時嚟？我哋雖然係第一次住呢間酒店，但係咧原來我哋住過呢間酒店集團嘅其他酒店㗎啦，而我哋當時係唔知㗎。例如啦，喺博多嗰間 Crook 啦、希野溫泉嘅 Sakura 啦，喺那霸市中心嘅 And Room 啦，都係屬於同一個集團㗎。咁點會出現咁嘅情況咧？係因為大家睇到個價錢同埋個配套係非常之合理。喺呢個咁情況咧，我哋唔覺意就住咗呢間集團好多次啦。咁今次我哋第一次住呢一間啦，睇下佢係咪真係好正先。呢一個2樓嘅溫泉咧係唔使帶毛巾，但係如果係 main building 咧係要自己拎毛巾去，而且嗰邊出入咧係要用 password 嘅。佢係推薦呢一個嘅2樓多啲嘅，因為佢話呢度2樓嘅溫泉好似係大啲。有 staff 有毛巾，咁咧即係言下之意，我哋唔使去隔離嘅溫泉咧。就算 check out 咗之後咧，呢一個 Spa Tower 嘅2樓溫泉可以用到下晝2點。你只要噏得出預約大名咧，就可以繼續用。但係 main building 嗰個咧係淨係可以用到11點嘅啫。腰短呢間房。係打橫心，哇！今次我哋介紹呢一間 Luxia Spa Tower， 又係我哋清潛贊助，所以大家嚟到沖繩，你得一個選擇，就係嚟我哋清潛嗰度玩體驗潛水啦、浮潛同埋持證潛水，即係分帶，保證中文由你 book 去到落水嗰下上翻嚟。全部都係中文，所以大家咧唔使擔心，可以放心同我哋玩。大家好簡單，你想谷歌地圖睇下我哋有無限咁多個評價，裡面有好多之前嘅客人咧寫得好詳細，成個過程點樣讚我哋。咁呢啲咧人哋把口講出嚟咧就可信性高啲，大家不妨去睇一睇。我哋嘅分數有800幾個人俾咗評語我哋去到4.9分啦。其實滿分咧，真係通常咧都係得可能幾個嗰啲人咧先至會5分，因為好多都係做妹啊嘛。幾百個都係5分嗰啲咧係買翻嚟噶嘛。真係有1、2、3、4、5粒星，裏邊有好多唔同嘅評語，呢啲先至係真正嘅評語。我哋係唔會做妹嘅，我哋亦都唔會逼客人咧喺谷歌地圖填完之後咧俾翻着數嗰啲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客人嘅評語係堅嘅，有心嘅堅嘅，大家直接上去睇讚啦。好，我哋講翻個酒店先。其實呢間酒店咧間房唔係好大。嗱，首先入到嚟咧就一個好大嘅衣櫃。嗱，衣櫃就真係好大嘅。我覺得好奇怪一樣嘢，好多酒店入到嚟咧喺個衣櫃裏邊咧都會塞個夾萬喺度，或者塞個櫃桶喺度俾你攞 pajamas。但係呢度係冇㗎，佢下呢度咧真係可以俾你懟篋落去。因為對我哋嚟講，其實咧啲夾萬咧真係唔係好大，唔係好有用處。但係當然啦，旅客嚟到可能有啲人擺 passport 啊，擺電腦入去我都明嘅。但係好奇怪，佢唔係喺裏邊，佢多咗一個專係擺篋嘅地方，然之後下邊有夾萬同埋啲櫃桶。但係有一樣嘢即刻要柴台，個電視好細。我哋張床咁遠，大佬近視點算啊？真係一個好細嘅電視機，呢個酒店 upgrade 好啲。媽媽對電視要求好高嘅。大佬，咁有時你睇電視你咁遠，唔係啊！我諗我俾爹哋縱慣咗，我哋屋企啲電視好很大個，因為雪櫃好凍。呢個咩嚟㗎？哎呀，舊時我嚟擺 DVD 機㗎，我就覺得做乜嘢咳咗。有個 coffee maker 啦，基本上基本配備嚟㗎啦。跟住啦，喂，2張床啦。嗱，大家再講啦，呢個唔係空位，呢個係爹哋嘅眼罩。OK。係嗰啲人問你邊度買嘅話咧，喺 Makeman 或者 Celia 嗰度買嘅。好，大家睇一睇呢一個
係一個好寬敞嘅浴室，廁所獨立嘅，刷牙洗面好闊。我真係好少見刷牙洗面嘅位咁闊咁寬敞咯。但係咧呢個浴室咧就遜色咗少少啦。不過咧唔緊要，點解咧？因為呢間 Lucia 咧係有溫泉浸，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個浴室咧都比較少用㗎啦。算啦，落去個溫泉浸好過。不過咧要讚嘅咩咧？佢係用 L'Occitane， 大家好開心。呢度咧係用 L'Occitane 嘅，仲有呢一 pack L'Occitane可以拎走。呢 pack 嘢幾多錢出嚟買？我點知大佬？我好中意用嘅。我中意用我唔知價㗎嘛。佢仲有 DHC 啊！俾阿女用 DHC 可以。我虧待你個女。細路仔唔使用呢咁行嘢啦。呢個咩嚟㗎？擺戒指。想插隻戒指落去。然之後側邊咧出唔到嚟肥啊！咁肥啊！我塞你入去就出嚟㗎啦。哇！你睇下，仲有好多空位剩。可以擺喺頸面咯。我真係第一次喺酒店見到個咁嘅嘢㗎咋，我覺得好奇特咯。Made in Japan 嘅，哇！呢個經典呢個。坦白講，我哋去 Niseko 度住嗰啲咧 Michelin 1、2星嗰啲酒店啦，都冇個咁嘢㗎。哇！呢個嘢真係經典版，經典到我都唔知咩嚟。我哋睇一睇個景先。好啦，哇啦！大家睇一睇個景。個海其實真係好細㗎啫，得個 strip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別館啊，行翻過去嗰邊咧，就係酒店嘅出入口。你稍移玉步就已經可以去到超級市場。然之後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好勁啊！呢一個係廉租屋，向海㗎，係咪好勁啊？大家係咪好想嚟沖繩住廉租屋啊？其實咧呢度。鏟過去咧，就已經係譬如九畝地啊、那霸市嘅市中心。如果你揸車咧，向呢個方向，大概5分鐘你就到國際通㗎啦，非常之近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住呢間酒店咧，你就咁叫的士去國際通已經搞掂㗎啦。如果想去夜總會咧，可以3分鐘。呢間酒店咧，除咗有2個溫泉之外，仲有個泳池，我哋帶大家去睇一次。呢度嘅泳池咧有分室內同埋室外嘅，室外呢個咧夏天先至可以用，但係室內裡面嗰個咧就全年都可以用。基本上唔係喺度住嘅，你可以俾1日嘅費用，然之後用佢哋 SPA 啦同埋泳池嘅。咁但係值唔值咧，就真係見仁見智啦。我記得咧幾年前咧，我哋帶 Mia 嚟嗰陣時咧，真係普通麻麻，因為佢室內泳池真係。就咁一個室內泳池冇乜特別嘅。呢間酒店咧有2間餐廳，一間咧係1樓係專嚟食 buffet嘅，一間咧係食中華料理咧喺2樓嘅。我哋咧舊時住喺那霸市中心嗰陣時咧，耐唔耐都會嚟呢度食自助餐，係食夜晚嘅，因為佢咧幾抵食咯。我哋聽朝會喺度食個早餐，然後再同大家講。我哋就嚟食完Lucia嘅呢個早餐。初嚟到咧以為冇乜嘢食。原來後尾發覺咧，佢前面有好細碟咧，佢係貴精不貴多，而且係幾好食。尤其是佢有2個 juicer 咧，俾大家咧自己榨汁。咁當然佢自己切晒嘢出嚟咧，係好容易整。我諗好多華人都會覺得點解日本人淨係食凍嘅熟咗嘅魚，會覺得好難食。呢度好勁，佢將嗰個咧燒好咗嘅魚有個爐喺嗰個魚嘅後邊，俾你辣一辣，整翻熱先。咁你咧啲油脂出翻嚟咧，係一定係好味好多。咁就對於華人嚟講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安排。其他酒店我真係冇見過。喺日本讀書嘅時候咧，嗰陣開始覺得點解有啲嘢應該熱食最好味，佢硬係擺喺啲便利店嗰啲便當裏面凍晒咁，就算叮翻都係硬晒太噶嘛。呢度就解決咗呢個問題。跟住咧，我覺得每一樣嘢食入去咧，個味道都係好嘅，甚至乎後邊咧啲牛扒，大家咧會覺得有時早餐咧佢有咁樣煎牛扒，俾啲垃圾你啦，鞋雜雜啦，佢唔係嘅，原來佢每一碟嘢咧，我有食過係腍嘅啲肉，所以咧
如果你嗰個酒店 plan 咧加少少錢就可以食咧係好抵，但係如果你嚟到先至買早餐券咧要3000幾，嗱如果3000幾咧可能就會諗過，你覺得喂咁貴嘅2個人6、7千，咁出去食個早餐咪算咯，唔使喺酒店食。但係如果咧每人1000幾yen咧係抵食。哪怕呢一間 Rossi Hotel 咧，對我哋嚟講係一間溫泉酒店嚟嘅，對大家嚟講可能係一間度假酒店都未定。嗱，佢的確係有2個泳池仔㗎，但係咧坦白講咧就唔值得為佢個泳池嚟當佢係一間度假酒店咁住啦。呢度咧溫泉有2個，2個都係真溫泉，然後2個溫泉都係叫做 Kakenaoshi， 即係咧一路流水嘅，唔係好似咧 Dormy Inn 嗰啲翻滾嚟都係嗰揼嘢啦。呢度係一路係流住㗎，佢嘅泉溫咧本身係40度，所以咧其實佢係有加熱嘅，因為我哋浸嗰陣時咧，佢係去到42啊、43，佢有一個出口位寫住45度添，咁所以咧有少少加熱嘅成分喺度嘅。但係始終佢係一個真溫泉。其實呢度溫泉咧幾好浸，啲嘢好新啊，佢嗰個磚嗰啲色啦係好 chic 啊 modern， 令你覺得超舒服，一啲都真係有啲高級嘅感覺咯。佢2個溫泉勁多水龍頭俾你沖涼。嗱，龍神之湯其實好多人用嘅，但係咧佢可以沖涼嘅位咧係少過呢度每一個嘅溫泉，佢係令到你呢度唔使排隊，係好正咯。只不過佢同龍神之湯咧就有少少比下去，係因為龍神之湯有景睇，而呢度咧確實係冇景睇嘅。我哋咧 check in Spa Tower 嗰陣時咧 ，reception 已經同我哋講，佢哋比較建議我哋用翻 Spa Tower 呢一個優先使用。我哋入去就知啦，佢咧成個格局裝修咧係高級啲嘅，而且咧佢裡面用嗰啲 shampoo 啊 body soap 咧係亦都比本館嗰邊高級少少嘅。嗱，開頭嗰陣時我哋講過呢間酒店咧有2座，有分本館同埋我哋呢一個別館嘅。呢個別館咧就係叫 Spa Tower。喺呢度住嘅房客咧，去呢2棟嘅溫泉都係包埋喺個房價裏邊㗎。但係如果你係住本館嘅話咧，除非你買嗰個 plan 有包埋溫泉券呢一樣嘢，否則咧你用溫泉係要額外收費嘅。記得呢一樣嘢，連唔識計數嘅爸爸佢都計得出。如果本館咧加我哋2個人嘅溫泉券，基本上仲貴過喺呢度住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揀咗喺 Spa Tower 呢邊住。呢一邊 Spa Tower 嘅房咧係靚少少、高級少少感覺㗎。大家咧記得要 compare 2棟嘅價錢。嗱，有時同一日咧，本館同別館房價係一模一樣，但係日頭先講嗰句啦，就算一模一樣都好，呢邊係包溫泉，本館係唔包㗎，所以變相咧其實呢邊係平啲㗎，所以非常之奇怪㗎。靚嗰邊咧有時候會平啲㗎。好啦，講翻呢間酒店房啦。呢間酒店房咧，除咗床頭你開咗嗰2個睇書嘅燈之外，即係除咗呢個位咧，成間房都係好暗嘅，暗到一個地步，真係覺得好唔舒服。佢嗰種暗法咧係唔3唔4嘅燈咯，並唔係營造氣氛嘅燈嚟嘅，所以係呢度係差咁啲。但係咧呢間房咧係勝在乜嘢咧？佢嗰個面積真係好大。冷氣夠 ，internet 咧都算幾好，然後佢個 location 好啦，就係佢旁邊就有間 supermarket 啦，然後喺酒店範圍內喺本館嗰度咧有71啦，佢有個 corner 賣少少 Daiso 嘅嘢啦，所以呢間酒店咧係算方便嘅。如果去沖繩侏羅紀公園 Junglear 咧，大家你除咗可以一路慢慢塞車塞高速公路上去之外咧，呢間酒店附近就有個碼頭，可以搭船上去北部，就唔使塞車啦。嗱，呢一間Rossi咧住唔住得過咧？睇下你幾時嚟住啦。坦白講，佢夏天個價錢係幾驚人嘅，佢係貴到係會貴過恩納村嘅4、5星酒店，去到可能1晚10萬 yen 嘅房價，係非常之貴。去到咁樣嘅情況咧，我哋就覺得未必咁值住啦，因為咧佢哋個泳池真係渣咗啲，係勝在有溫泉，但係如果你夏天嚟嘅話咧，個溫泉可能對你嚟講又冇景睇嘅，就未必咁大賣點啦。但係冬天就唔係咁玩法啦，你冬天嚟到沖繩咧都凍㗎嘛，你都會想浸溫泉啦。咁嘅情況之下咧，你比較溫泉酒店呢一間Rossi咧係最抵住，性價比高到爆。
基本上係會平過龍神之湯嗰邊嗰個琉球溫泉啦，亦都可能係同喺南部嘅元人之湯價錢差唔多，但係呢度係高級好多㗎。話晒呢度嘅 SPA 咧，連續幾年咧都攞咗 Luxury 呢個獎，所以咧差極有個譜嘅。冬天嚟樂施住，我哋覺得真係好抵。大家記得睇我哋大量嘅沖繩酒店開箱片，我哋夏天會介紹係適合夏天嘅，我哋去到冬天嘅時候咧，又會介紹適合冬天嘅。其實每一個時期喺沖繩揀嘅酒店咧，都可能好唔同㗎。咁大家記得睇多啲，知識就是力量，唔好話朋友去過邊一間，你半年之後唔同季節又去返同一間，有機會嗨嘢，有機會係你性價比超低。咁所以咧，記得留意我哋，你就唔會嗨嘢啦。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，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 Family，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！